哇，真係好瀟灑，不緊要啊！鼓掌，多謝。歡樂時光咧，覺得好快。節目嚟到尾聲，最後一首就係《荷花香》。請全體議員將大家齊齊跳、齊齊唱，請出嚟。全面出埋嚟咯，上埋嚟咯，台灣、中環上埋嚟啦。開心嘅時間咧，過得好快，又唱又跳咧，獻咳啦！我都有長者卡㗎，大家都係兄弟姊妹嘅啫。以前咧叫去嗰啲活動咧叫叔叔姨姨，一改口啦，各位哥哥姐姐大家好。因為講到叔叔姨個行禮去咗係咪？其實最緊要咧，人老唔係問題，心不老。保持青春嘅心，去追求健康快樂咧，做有意嘅嘢咧，咁啊人生幾何咧係嘛？每個人都有終點站㗎嘛，唔好咁介懷。最緊要咩咧？活在當下，樂在當下，服務在當下，係咪呢句啱唔啱先？咁所以咧，你俾多掌聲我咧，變相鼓勵你自己啦，因為我哋差唔多年紀啫嘛，係嘛？係嘛？雖然我冇咁靚仔，肚腩大少少係嘛？勝在夠咩？Cutie。我成日都要自己試爭自己啊！靚就冇啦，錢又冇啦，人都唔係幾多啫，就得把口嘅點解係嘛？好啦，最後嘅時候咧，同大家玩下荷花香好啊！唱下啲荷花味，唱到佢聽下先，準備。荷花香，新月上，荷花。素衣裳，下句咧，花香人得情意重，怎禁他芬芳吐豔無人唐哪識唱咧？我哋試一齊做動作咯喎！打一手，坐就得，企就得㗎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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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開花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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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一齊唱啦！荷花香，新月上，荷花開着素衣裳，講手，花香人得。情跌落，怎禁他芬芳吐豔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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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沒人拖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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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抖手咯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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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一句乜嘢啊？心如明月流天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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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夜夜旁邊知好情未是甜，還是苦，情路似柳絲長。吸啖氣先，輕輕。你可知情到心事他斷腸，花香哪得千人厭，流花見自變。嗱，記住口訣嚟咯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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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吸啖氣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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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真係乜嘢？靚啦，梗係。係啊，請埋張啲上埋嚟先，留你添㗎啲。萬里嘅山長，我哋要上埋嚟咯喎。俾掌聲張老師先，我哋走埋你先，唔急嚇。係啦，我講個故事先，幫手先，打一打手先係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每
同個年紀階層咧都可以一齊唱歌、一齊跳舞。啲歌啱唔啱聽啊？唱得好聽啊！你自己唱得好聽啫。頭先好似你好唱得好開心咁啊！咁其實咧，我哋識嘅嘢有限嘅啫，最重要就係將自己識嘅嘢分享，同埋一定要學一句嘅男哥哥仔，就要我哋啲要克服自己，唔好成日怕女仔嘢啊！其實跳中舞唔會女仔㗎，只不過我教嘅時候要有啲蘭花手嘅男仔就俾男仔就點。咁其實就係運動，你即係運動，即係好似輪椅舞一樣，我哋成日用絲巾㗎。點解會絲巾咧？因為最容易收藏又最輕便，但係練嘅嘢最有用，條都唔同。所以我哋好多男同學都係輪椅嘅男同學好多㗎，少咗反而。阿基哥其他一個例子啦。咁正如到我呢個年紀咧，唔使怕醜嘅，啲好嘅事物我哋要嘗試新嘅事物，但係唔好成日如果哎呀跳舞女仔乸型嘅，你睇我乸唔乸型？啊，我想拉已經拉唔到啊！咁其實就我跳中舞40幾年都好啦，我就好清晰男嘅角色係另一套訓練嚟嘅。你又見我喺舞台上咧，男女配合嘅時候，男仔梗係粗重嘢多啦嘛。到你民族舞嘅時候，風格嘢成日多啦。咁所以其實係冇分男女嘅，大家都係參與活動。準備好未啊？我哋俾掌聲，張老師好唔好？喂，做乜？你識你就問你啦。呢個係好少得㗎，陸生嚇，佢個愛夫號，好恩愛㗎，俾掌聲先啊！其實我哋係話患難見真情，我哋見到佢拍舊夫婦咧，都係好好嘅，好令我哋好感動。就佢哋呢對夫婦啦，另外阿車良先生夫婦吹口琴嗰對夫又係啦。咁可能張老師女嗰邊有唔舒服，男嘅照都好細心啦，好愛心咁樣對付，點樣做好多唔同嘅嘢。調翻轉啊，男嘅是女又好細心，所以成日講，可能個天會俾好多唔同嘅遭遇我哋，但係每個遭遇都有正面負面嘅。佢有不幸嘅時候，但係你見到好多幸嘅嘢就係，原來隔離都係真愛嚟嘅，對你好好，令到我哋都好感動。再俾掌聲，陸生，我哋一齊大合唱《荷花》好唔好？準備嚟啦！再次感謝各演出團體嚟參與演
啊，前傳體驗上台合照，喺今次呢啲我有個要第九場再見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做翻啲 say goodbye 啊！呢個今日做翻嚟支持你，睇啲咁多。我哋一齊原地好啦，預備1、2、3，再見，多謝晒你哋，拜拜，遲啲再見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最緊要笑口常開冇，我哋公司再見，哥哥姐姐拜拜。搭照先，搭咗幾十先，呢班錯嘅事啦。啲嘢低啲，嗰個何偉棠。OK， 準備呢邊啊！第一隻係咩？叻叻望鏡頭。準備1、2、3，第一張啊！第二式嚟啦 ，V。OK。第三式 I love you。